大家好啦，我係寫咩啦？咁今條片咧，可能就會介紹得快啲啦。咁今條片咧，一路係有關介紹翻我細個嘅鬼水嘅。咁因為就有啲繁忙啦，咁所以可能就會收得快少少啦。咁第一種咧就會收翻呢個嘅，係啦，呢個嘅畫家啊鬼水咁上下啦，係啦，等等，係咁係啦。咁佢好快就做出嚟啦，係啦，黃色嘅，跟住之後咁佢就好水啦，同埋會有啵啵聲嘅，幾響嘅啵啵聲啦，咁就係啦，咁佢一啲都唔黐手，係唔黐手嘅，係啦。咁就係啦，都話佢係啦，咁就可能有陣時會有少少殘渣咁樣咯，係啦，可能太勁啦嗰個，係，但係佢整體嚟講唔黐手嘅。如果玩嗰陣時真係要抹下張台咯，等各方面咁，係啦，咁我開片去抹台先。咁我已經抹咗台啦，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就會介紹呢個啦。咁呢個同樣水嘅都係鬼水嘅，咁就係啦，呢個韓國牌子嚟嘅，咁就係咯，倒少少出嚟啦，倒得多收落去都會比較慢少少，係啦，少少嘅啫，我倒少少出嚟，係啦，咁就咁少啦，係啦，咁少啦。咁其實佢因為係鬼水啦，咁所以個回聲都會好大嘅。鬼水係冇毒噶啦，佢係咯，好水咯，係啦，非常之水嘅。咁咧，跟住之後咧，我就會係咁唔好意思啊嚇。咁呢啲鬼水個窿好細咯，呢隻品牌嗰啲鬼水係啦。咁咧跟住咧，我就會介紹翻呢個鬼水啦。咁呢個都係韓國牌子嚟嘅，係呢個韓國牌子啊。咁咧就拍咗佢先啦，跟住係咯，我啱啱玩完啦，係啦，跟住係啦，咁就好毒啦，可以拉布嘅其實，但係透明嘅，有少少透透地咯。因為拉布如果係白色嘅話咧，咁就代表唔透咯。即係中間呢啲位咧，係白色嘅話，即係唔透咯。如果佢係透明嘅話，就會比較透少少啦。但係呢隻就透得嚟就唔算太透咯。係啦，咁其實呢啲一定係唔好拉㗎。係啦，但係如果你慢慢拉嘅話咧，都拉得唔係幾勁咯。係啦。咁係啦，咁橙色嘅一個橙嚟嘅，係啦，呢度就會睇得到透唔透啦，少少咯，係啦，少少透嘅啫。咁咧，跟住咧，我就會收翻呢度鬼水嘅。咁呢嚿大陸牌子嘅啦，係啦，水晶彩嚟咁嘅。有鋪啦，因為我啱啱玩完啲鬼水，啱啱真係有啲嘢做，係啱啱拍完片啊嘛，係啦，咁樣啦，好毒嘅，可以拉布，
咁佢中間會有少少澱粉嘅。咁其實呢啲澱粉本身係抵嘅咯，係啦。咁就即係啲澱粉有陣時會黐住你隻手咯，要玩完之後一定要洗手，又得，但係就唔好拉咯，即係一拉就斷嘅，唔可以，即係我輕輕，就算我輕輕力咁樣，已經斷嘅，係咯。咁呢啲水晶泥就冇話 creamy 嘅，係嗰啲拉麵膠先 creamy 咯，係啦。已經超成手都係澱粉，唉。咁咧係啦，咁係啦。咁今條片咧我就介紹咁多啦。咁就有呢啲掛水嘅。出場嗰啲總有呢啲掛水嘅，係啦。佢唔食嗰個添呢個，係啦，我要試下。咁出場嘅總有呢啲掛水啦。咁希望大家鍾意我嘅分享啦。咁今條片去到咁多啦。好啦，拜拜。